啲親戚或者屋企人問我揾幾多嘅時候，我都係話夠食咯。有使乜演下戲啊？即係我買啦，唔好我買啦。長輩入邊最中意嘅後你提供情緒價值。咪即係你想即係小做嘅就型家務咯小型家務小咯，型家務啊，就係你想做嘅咯。大型家務係你唔想做嘅就係大型家務咯。考車 fail，咁老師應該 fail 啦，跟住我就喊住考，即係個官勁喊住啊！我就我柴啦，佢唔喐喎，個考官咁問，我問佢點解唔喐嘅？ Hello，大家好，我哋係職場 KO 達。大家好，我係 Devon 貓仔。大家好，我係 Kaya。我係 Oscar。我係 Emma。今日咧，我哋最主要咧就想同大家一齊傾下，究竟初級大人同埋高級大人有啲咩分別啊？咁啊，喺度問下大家先，大家覺得自己係初級大人定係高級大人先？再講啊！唔係大人，唔係大人，心智上仲係小朋友係咪？冇錯。我呢排成日睇 Fresh 都見到呢啲 post，我覺得我都仲係一個初級大人，因為有好多時候我都有好多嘢都未係好知點做，都會想問真係我個眼中大人嘅意見，係啦。咩係初級？咩係高級咧？唔係，因為咧坊間上面咧都有好多定義初級同埋高級嘅分別。但係我講下我自己先，我覺得咧，因為我由細到大都比較獨立少少，好多嘢做 decision 咧都唔係問我爹哋媽咪，有機會係純粹問下另一半啊，又或者係自己去做。問另一半係純粹尋求佢嘅同意啫，我係已經諗咗我嘅 decision 係點樣噶啦。咁所以可能如果佢即係循個例問下嘅啫。贊成你嘅 decision 睇下原因咯，即係聽下了解下係咪有問題，係咪我思考嘅時候有缺陷？因為咧其實坊間都有好多唔同定義初級定係高級嘅分別啦。咁啊喺呢度逐一同大家分享下。咁啊喺第一點咧就係可唔可以自行完成呢個報稅嘅過程啊？大家有冇報稅嘅經驗先？先講咗。係啦，應該係咯，應該嘢嘛？都仲未收到綠色炸彈嗰啲都唔知話佢幸福定唔幸福好。大家交稅或者報稅係自己搞啊，定係揾爹哋媽咪幫手不搞嘅？自己搞啦。我自己網唔係，但係上我會無限 delay 咯。係啊，正常呢個係好多遲交要罰錢嘅喎。係啦，呢個我係俾人罰過錢㗎。咁你唔夠高級喎呢個大人。咁你我從來都冇話係嗰個大人啦。咁你純粹佢交咗就識咯，下次就。我唔係，純粹係我覺得好煩。都正常嘅，大家都唔想交錢啊嘛。唔係，我覺得唔係交錢嗰個好煩，係咧每一項都要填咧好煩。我係交錢嗰下，我係好肉痛。因為我係心痛啊！因為我發現咗好多嘢咧，係我唔介意去做個過程，即係你啱啱講嘅填資料等等嘅嘢，但係最後交錢咧，我就唔知點解想一拖再拖。最近我有個活動咧。我都係因為遲咗交錢，所以就冇得去 join 個活動咁樣。知啊，即係我發現咗好耐呢個問題，其實我應該要根治下。但所以係我係會冇錢做。俾㗎嘛。係啦，係我有錢俾，但係我就我係想唔想 skip 俾晒中間所有要做嘅嘢，跟住你淨係要交錢就交錢，唔好叫我填嘢，好誒嗱，呢個就係我一係解決辦法。我係冇填過稅表嘅，但係我係識填嘅，呢個係我嘅專業嚟嘅。係啦，咁但係我嘅做法就係等俾會計填。我淨係俾錢個會計。老細嗰日係老細，高級大人，高級錢解決用問題。錢解決晒所有嘅問題。咁 Emma 喺填稅單嘅時候有冇遇到啲咩困難之處？冇啊，唔識我咪 Google 咯，Google 都可以教你。不過我有聽我啲 friend 係佢爸爸幫佢報稅。係啊，我都有啊。你係問佢你使唔使交稅？我媽同我阿爸搞嘅咁樣咯，跟住然後就沒有然後。我就咩都唔知啦屋企個關係都幾好，即係爸爸媽媽知道晒你收入啊，各樣嘢。係嘅，好。但係呢個又衍生到另一個問題，就係咁透明好唔好咯？我自己覺得，睇你點睇你獨立啊啦嘛。我真心覺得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揾幾多呢樣嘢係我出到嚟社會幾年嘅時候，我先發現係無論幾親嘅人都好，都唔好太透明對於收入入邊。我唔知你哋有冇啲相關嘅經驗啊？我可以分享少少，就係咧，我係有即係投身社會頭嗰幾年咧，係我會好勇於去表達自己今個月揾幾多錢啦。跟住咧，唔知點解嗰個月或者下一個月咧，屋企就有啲事情發生，跟住又要使嗰嚿錢啦。真係唔係講笑，我真係試過好多次。所以咧，我係25年開始我先少咗，或者係直頭冇同屋企人講我揾幾多，就係同佢哋講啊，啲親戚或者屋企人問我揾幾多嘅時候，我都係話夠食咯，夠食咯。就係咁，我唔知你哋有冇呢個經驗咯。不過人工同家用一路加，人工一路加，家用一路加咯。我聽啲 friend。係呢個都係。大家交家用係會按 percentage 啊，定係有一個金額嘅咧？
隨心。阿媽幾好。阿媽咩啊？阿媽叫就幾多咯。阿媽叫幾多就幾多。其實好大鑊呢樣嘢，因為咧我喺度諗，我有認真諗過咧，係咪應該要交翻一個 percentage 去保障下自己？因為咧我之前就係你呢個 situation 啦，就係佢問我攞幾多嘅時候就攞幾多咯。咁但係咧到有一下就係可能 let's say 爹哋問你攞1萬蚊，你又俾1萬蚊佢問你攞2萬嘅時候，你又俾2萬蚊佢到你攞10萬嘅時候你就企咗喺度啦。咁樣啦，咁所以我係即係啱啱有講到啦，25年開始冇同我哋講個收入啦，純粹係 set 咗某一個某一個 range 就係交幾個家用咯。幾多啫？你個 percentage 係幾多？3000至5000咯。咁你揾幾多？上集咪講過咯，唔記得嘅睇翻上集啦。唔係，但係我覺得咧，千祈唔好用 percentage 去計嗰個位，因為咧。咁樣咧，你只會框實咗。let's say 譬如我係20%嘅咁樣，咁你就淨係20%就係呢個數啦。咁但係其實你個能力係可能有啲突發情況噶嘛，係會多過20%噶嘛，係啦。咁你就會因為你本身 set 好咗就框實咗啦。咁反而係咧個位，我自己覺得係點解我會係隨心咧？就係我能力應唔應付到係啦。假設頭先你個例子話真係要俾10萬嘅，如果我應付到。咁咪俾咯。第二樣嘢嘅重點係本身佢養你都應該使咗好多錢，所以就咁樣好似係你咪養係咪聖人啊？係啦，我都諗住生翻10件8件咁樣。呢個問題咧，我好認真咁同我一啲年長少少嘅朋友有討論過，即係啲40幾歲已經有小朋友嗰啲人討論。佢就係話做人咧有時要自愛，甚至乎係自私少少，即係。人嘅慾望咧係無窮嘅，即係你養爹哋媽咪5000蚊一個月又係養1萬蚊一個月又係養10萬蚊一個月都係養，即係有個好鬼老土嘅説話就係唔夠幾多歲唔好俾飽飯佢哋食啊嘛，即係當然唔係叫你哋唔好俾飽飯啲父母食啦，而係講緊就係喺一個舒適嘅情況下俾一嚿錢，而嗰嚿錢係你知道佢足夠應付就 OK 啦，而唔係話佢要幾多俾幾多。不過我覺得呢個係。嗱，呢個就係我而家嘅模式，就係我大約知道佢要使幾多錢，我再俾多少少俾佢，佢就會好感恩。係啦，即係譬如你本身 expect 可能係我當4000蚊家用，我俾個6000，係啦，佢就會覺得哇好好啊佢，因為咧其實可能好順啊，係啦個銀碼上啦，可能對於佢唔係咁係，譬如我對佢覺得4000已經好好啦，跟住我俾個6000，可能6000對佢嚟講心中哇已經好好啦，但可能對於我嚟講我應付到咁咪俾咯，係啦。同一個銀碼對於唔同嘅人咧個感受都會唔同嘅，所以好 depends。嗱，譬如你揾得1萬蚊，我要你俾5000，你好似攞佢命咁。你揾10萬蚊，我叫你俾5000，唔好話俾5000，我俾夠1萬添啊，係啦，咁都仲可以接受。係有時阿爸阿媽都未必想你俾太多佢，佢哋都會擔心就係你夠唔夠錢使啊？會唔會唔夠啊？我自己搞掂啦。呢啲爸爸媽媽都幾好。我估都大部分嘅爸爸媽媽係咁樣嘅，即係我覺得依家都時代唔同咗啦，都係即係唔係真係養兒防老咁樣咯，你應該都係真係想佢哋開心，所以就係意思。我發現咗一樣嘢咧，就係啲錢俾咗父母之後咧 ，suppose 佢哋會變咗遺產俾翻我嘅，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即係會咁樣諗啦，係啦，咁所以重點咧，我俾咗錢佢咧。其實咧係應該教佢點樣用啲錢，等佢有剩可以俾翻我。其實好理想嘅狀態，唔係因為譬如好似細佬仔咁啊嘛。嗱，今次攞1萬，攞2萬，下次攞10萬。咁原因係啲咩咧？原因係可能真係有啲大事發生咗，亦都可能係因為佢唔識管理啲財產，所以越使越多，而要越多。係啦，咁所以咧要教識佢就係點樣為之正確嘅使錢嘅方式咯。咁佢就會識儲錢啦。甚至乎教佢投資添。近排我先教我阿爸去投資音響，我教佢用錢揾錢。呢個係我同佢嘅傾偈嘅其中一個。我覺得有啲太高級，我覺得佢可以唔需要坐喺呢一度。我唔想再聽到。頂級大人我覺得係因為我覺得初級大人同埋高級大人其中一個好大分別嘅位就係俾錢嗰個位啊。即係好似平時食飯咧，即係親戚食飯咁，通常我哋後輩一台，長輩一台，咁埋單通常都係長輩㗎嘛。冇錯。依家都仲係咩你？
我好少同親戚食飯。有使乜演下戲啊？即係我買啦，唔好我買啦。跟住就唔係，好你啊！一年入邊你同親戚食幾多？阿爸阿媽都唔好話親戚咯。我同阿爸阿媽。阿爸阿媽就好多啦，咁親戚好少會少同親戚啲嘅。食飯。親戚香港冇乜親戚，所以好少同親戚食飯。咁你哋咧？你哋同親戚食飯會唔會爭埋單？我成日都同親戚食飯，因為我哋大家族，我同我同輩嘅堂哥或者堂家姐咧，佢哋已經係30幾、40幾歲嗰啲年紀嚟㗎。咁佢哋成日都會組織啲家庭活動，食下飯咁樣。咁啊，即係可能新年都見幾次咁。咁啊，之前咧不嬲都係啲長輩喺度俾嘅，但係唔知點解咧。對上嗰次食團年飯嘅時候咧，我哋去咗荃灣一間酒店度食自助餐，我唔記得咗間酒店叫咩名咧。嗰次咧就後輩都要俾錢，咁當然唔係俾得多，好似一個人都係200定400蚊啫咁樣咯。即係純粹係後輩都會俾少少，咁長輩俾多咁樣咯，咁嘅形式咯。咁我覺得係幾好。咁你哋咧？你哋多唔多同長輩食飯先？長輩就唔多，就係你啲堂兄弟姊妹啊嗰啲就食飯就一人一次咯。即係唔係大家都會俾嘅，即係有大長輩少少，即係可能堂家姐、堂阿哥嗰啲就會我俾咗先啦咁樣，但係下一次我哋又會俾翻咁樣一人一次咯。但係話長輩睇下食嘅頻密次數咯，即係我每一日都要食，咁唔通我每一日都埋單咩咁？咁啊即係幾個月食一次咪埋下單咯，冇乜所謂。咁都係餐飯嘅錢，你食得幾多啫？可能因為我家族太大咧，因為我老豆嗰輩咧有7兄弟姊妹，咁跟住延伸落去有好多個人啦。我哋如果新年食飯嘅話係開3、4圍台嘅，咁所以咧變相咧我呢啲咧其實叫做好後輩嘅。咁我同我同輩啱啱都有講到，得最大嗰個都50幾歲啦，我同我同輩最大嗰個堂家姐都50幾歲，咁所以咧永遠埋單咧，我都冇可能係即係無論係身份又好啊，定係金錢上都好，都冇可能係我去埋單咁樣，咁所以就係埋自己嗰份，係啦，提供情緒價值，我覺得冇錯，就係提供情緒價值嘅。發菜咁啊 Oscar 咧 ，Oscar 多唔多同屋企人親戚食飯 ？Oscar 都係俾錢，係咯，佢似俾錢。親戚都係啊！真係啊！唔係你哋親戚大唔大家族先？你哋親戚大，因為坦白咁講，我啲去到30幾40人嘅話咧，埋一張單可能差唔多皮幾嘢。通常係幾家人一齊夾份埋㗎嘛。係啊係啊，我聽過啊。幾家但係因為我同你一樣咧，如果即係可能計內地啲親戚咧，我都係平輩入邊我係最細嗰堆嚟嘅，所以其實就算埋單都唔會輪到去我去做咯。所以都係啲大少少嘅堂家姐啊嗰啲去分幾個，即係一個家族嘅就一個咁樣，就逐個。聽翻老闆，你老闆係點嘅？埋單咯。咁我就因為我家族冇咁大啊，即係冇3、4圍啊，可能3、4個咁樣咯。 3、4個，唔係，嗱，譬如新年啦，對上一次新年係啦，初1、初2、初3我都去咗同啲 friend 打牌。係啦，我唔使拜年嘅，係啦。咁啱嘅我都係。係啦，咁啊同屋企人食飯，即係阿爸阿媽食飯咯。咁埋單咯，咪可能一時食好啲，一時就冇咁好咁樣。咁我出咗嚟社會做嘢之後，如果我淨係同屋企人食飯，即係可能爹哋媽咪同埋細佬食飯㗎，咁都係張單都係我埋嘅。咁但係你話再大啲去到even 即係阿爺阿嫲嗰邊就啱啱講3、4圍啦，公阿婆嗰度可能1圍，我都未必會埋㗎。1圍台都幾千蚊㗎啦，我唔會為咗我聽佢啲乜嘢，冇人仔衝出嚟話，阿公阿婆或者阿舅父舅母，你哋唔使俾錢啊，今餐我嘅咁樣。你似唔係？但你似做呢啲做咧就有啲做作。係啊，係啦，好騎喎。即係一係就直接靜雞雞就去咗就埋，去廁所咁樣之後就去埋單。其實爭埋單係都係一個技巧嚟嘅。哇，好搞笑啊！細細個真睇住媽咪同啲 friend 喺度爭埋單。哎呀，嚟啦，下次啦，我嚟啦，下次先啦，今餐我嘅。我覺得論資排輩唔輪到我咯，我覺得搶咗，我覺得唔關論資排輩事，係純粹係心意啫，開心即係大家食得開心咁咪去俾個錢咯。反而我覺得咧，有時長輩想要嘅心意未必係你嗰嚿錢咯，咪食餐飯咁我埋單咁樣，冇錯，情緒價值又有，飯又有。咁你立晒，咁你一定係長輩入邊最中意嘅後輩。啱啊！好，我哋翻去，大家有冇用支票嘅習慣先？問下。我係冇支票戶口嘅，但我係識填嘅。我冇用支票嘅習慣，但都有填過支票嘅。我兩樣都冇。我同佢哋兩個一樣，我都係冇支票戶口，但係我會填。sorry，我同 Oscar 一樣啦，我都係冇支票戶口，我冇支票喺身嘅，但係我識填個原因純粹就係因為我哋呢行成日都幫客填
支票咯。而家好多客人可能30幾40歲都唔識填嗰個係佢中嗰個文㗎嘛，寫英文咯。英文佢哋都未必識填㗎。本支票簿對面唔係有個位係可以睇到點樣寫嘅咩？對翻，同埋Google 一睇啊，打落去就通常係啊 Google ，Google 咯。好細個就識。可能我啲客懶，所以就揾我去寫。有啲客對你好有信任。咁唔簽名係唔會有法律效力，大家知㗎嘛。同埋我細個係我屋企人好中意用支票，跟住咧，譬如係小學啊、中學啊要俾錢啊，可能去旅行咁樣啦，學校旅行咁樣，跟住可能俾500蚊。佢唔係俾張500蚊紙我去喎，佢俾張支票我。佢哋使咗啊！我驚你落格係咪？可能係。你我而家係喎，而家諗細個下係喎，阿爸阿媽已經知道啦。係喎，咁好似真係要學點樣用喎。因為我覺得咧，越嚟越淘汰緊支票啊。係咯。係啊，即係你 FPS 啊、PayMe 啊，冇錯跟住即係 AliPay 咩 Pay 都有啦。即係就算 even 大銀碼啲，即係我接觸過啲大銀碼啲嘅客人咧，其實佢哋未必用支票，反而係用本票咯，係啦，係啦本票咯。所以支票咧，我而家唔係好諗到佢嗰個實際嘅。或者保險公司出啲係啦係 claim 啦就係出 claim 用支票，但係用支票其實你都係，但係我唔使填㗎嘛。我知，但係依家佢哋都係 instead of 支票，佢哋都係用 FPS 過㗎啦，啲客都會。你諗下支票你又攞住又去入咁樣，都有。唔係咁有用。同埋我知道而家都仲有啲公司係用支票出糧。哦，真㗎係啊！我女朋友之前嘅公司都係用支票出糧嘅形式，我唔知道用支票出糧又有啲咩好處啦。有冇觀眾可以解答下？係咯用支票嘅好處係啲咩咧？型咯，冇我依家喺度畫個筆。型唔係型嘅話，應該係係咁樣攞沓錢出嚟咁樣。出拎住 cash 最型。就太有啲撈啦，好肚餓係有啲。下個咁啊！大家喺屋企家務通常係邊個做嘅先？啊，首先問下先，大家係自己住啊，定係同屋企人住嘅先？如果自己住，係同屋企人一齊住，咁家務你會唔會主動承擔嘅先？哦，好少主動承擔。好少啊！真係好誠實。我就係一個超級大人。幾好，我識做，但係唔想做。幾好。如非必要我都未必會做。算啦，我同女朋友同埋女朋友嘅媽咪一齊住嘅，咁所以咧如果係一啲小型嘅家務，例如係家務小型。係即係有啲好執垃圾即係大型嗰啲，咪就係拖地、掃地嗰啲執仔咁啊大型啦，咁啊成間屋嘅，純粹第一係次聽人咁樣分大型大型話，可能我女朋友同埋我去煮嘢食嘅時候留低翻嚟嘅碗碟，咁我就會自己洗啦。咁但係唔係喎，講緊每一日嘅吸塵啊、拖地啊，又或者係做啲咩家務，可能洗衫晾衫冇錯啦，呢啲就唔係我做噶啦。洗衫晾衫算大型定小型啊？都大型啊，成間屋嘅人嘅衫褲喎。都係3個人啫。咁食飯成間屋個人啲碗咯。你有冇洗啊？咁嗱，所以咧就係咁樣嘅。如果佢媽咪都一齊食飯嘅話咧，就係佢媽咪洗嘅。係啦，如果淨係我同埋女朋友咁廁所你有冇份洗？係咯，冇，所以呢啲就大型家務啦。哦。洗呢個錄大型家務啲大型家務係你唔想做嘅就係大型家務咯。倒垃圾咧？啱呢個一定要好倒垃啱，圾會做一定要喎，倒垃圾會做喎。咪即係你想即係做嘅就係小型家務咯小型家務咯小型，家務啊，就係你想做嘅咯。唔係大型家務就係你唔想做嘅咯。其實都可以完㗎啦咁講嘅。知道。咁呢度做得最多家務應該係我咯。你又知？你係咪有冇問我？係咯，佢都未講。你有工人啊嘛，係喎，俾錢解決問題咁啊請工人。咪等先，但係我 before 有工人姐姐，我都係自己做。即係有時星期日放假或者紅日嗰啲，我哋都完全叫佢唔使做嘅。咁嗰啲就我哋咁所以自己做你哋星期日咁我就會都星期唔會做家務咯。星期日就冇人拖地嘅。星期六一邊係最多嘅。冇錯。細個咧係唔使做家務嘅，細個都有工人啊，跟住屋企人整啊。咁大個出咗嚟住咪冇得咁點解唔請個工人自咧？己，係咯。因為其實做家務都係個樂趣嚟嘅，真係嘅，係啦。做家務係唯一咧可以放低公司，有啲咁嘅嗜好寧靜喎，啲我都係第一次聽。我唔係咧，我唔係中意做家務嘅，我我唔係中意做家務。前啊，邊有人中意做家務㗎？家務咁快樂，唔係樂趣唔係，只不過我係一樣唔中意嘅事，我揾到一個舒服嘅位去接受咗佢嘅。係啦，正常應該冇人好中意做家務嘅。唔係個有個 friend 話佢好中意洗碗㗎。好中意洗碗。咪所以我好中意吸塵一樣咯。我每一次都話我咁聚會完一定要交啲碗俾你洗。點解佢中意洗碗咧？佢又係覺得好治愈咯，即係覺得將啲碗洗乾淨。係啦，即係佢揾到件事 enjoy 個位咯。
係啦，我揾唔到 enjoy 個位嘅，係啦，不過係一定要做，所以要做咯。呢度聽落，在座都識做家務，在座識做但係唔會做咯。除咗 Oscar 之外，我都有。你我係被生活所逼，為勢所逼啊！唔係咁，我覺得好多高級大人佢哋之所以要做家務都係為勢所逼嘅。即係如果唔洗衫，跟住就會去到可能底褲都冇晒咁樣。但係你啲衫都唔係好多啫，你都係老夫子嚟嘅。係，大家有冇留意？每一集都係白色衫。佢每一集，佢係翻工，差唔多我哋出去嘅時候，你已經數得到究竟佢有幾多件衫同幾多條褲咯。其實你係數得到嘅。你好似3次佢都係嗰條牛仔褲啦，呢一條好似冇其他褲咁。觀眾睇唔到，太可惜。係啦。其實有錢嘅老闆，你會發現佢都係純色 T， 跟住側面都係差唔多。純色 T 唔係款式嘅問題，佢係 exactly 係同一件。係。我係會去 Uniqlo 咧買嗰啲衫咧，同一個款咧係有幾隻色嘅，但係都係同一個款。我係有同一個款同一隻色嘅白色 T， 我有3件，一模一樣。一模一樣。但係我買第一件嘅時候覺得喂幾靚㗎嘛，買咗啦。之後咧突然之間整污糟咗，有一笪辣椒油嘅跡啦。咁啊第一次洗唔甩，跟住我就特登去買多件啦。跟住第二次洗嘅時候，咦都冇咗嘅，跟住就2件一模一樣啦。我覺得咧。呢個又翻返去啱啱高級大人嘅事啦，就係咧，我覺得初級大人咧雖然會洗衫，但係未必識洗衫。係啊，對付每一個油漬究竟點或污漬啦。依家唔係有嗰啲去污漬嗰啲筆，嗰啲去污漬唔係啦，嗰啲去污漬咧冇咗嗰笪漬，但係咧件衫側邊嘅色咧會有好大分別。我唔知你哋有冇試過，我就係嗰件白色 T 啦，好似彈到唔知乜嘢啦，跟住我支筆啊嘛，捽下去嘅時候咧。佢嗰邊嘅白同埋我本身嘅白係唔同喎。你要再洗嘅喎。我通常都係。所以我係初級大人。問媽咪。你唔係整完之後你要再去捽。有標籤喎。你會唔會睇衫嘅標籤先？並沒有。並沒有。羊毛嗰啲我會睇咯。但我會入衫袋咯，因為會起毛粒。我真係有學到嘢。哇！又袋錢落我袋。唔係你問頭先，你平時出街嘅時候，你唔會有一啲 comment 話原來 Devon 係弱智嘅。你平時出街，你平時出街白色衫唔會譬如整污糟咗，跟住之後你要如果唔即刻洗，我就會話仆街啦，要買嗰件啦咁樣。即係你唔即刻洗嘅話，有啲質係洗唔甩嘅嘛，即係咖喱啊、豉油啊、辣油呢啲，你係要即刻去廁所洗嘅喎。你唔會㗎？我而家先知咯。我每一件白色衫都有啲漬喺度咁滯。嚇！我上次食隻白色嘅手浸咗落個豉油度。哇！你少癲喎！跟住之後我就挨咗落個豉油碟度，跟住發現咦濕濕地咁樣，跟住起身，跟住全部都係豉油。你都幾誇張喎！唔係，但係我想講咧，咩嘅污漬，如果你即刻去洗同埋用呢個廁所洗手液咧，其實係洗得甩。我洗手液已經洗得甩。係啊，我係咁係成隻手掹佢出嚟咁樣，跟住係咁啊，我用個洗手液係咁洗，係洗得甩㗎。咩牌子洗手液㗎？唔係咩牌子都洗得甩，即係冇試過㗎喎。好，我哋繼續落去。咁啊，下一個就係攞到車牌啦。咁我知道在座咁多位都係有車牌嘅朋友仔啦。既然要界分嘅就要講下幾多 take pass 啊，考咩牌啊，係咪廢牌啊？咩叫廢牌？一 A 係廢，你得罪曬啲一 A 一 A 點解廢牌？嗱，首先咧，我點解話一 A 係廢牌咧？因為你係。因為我係一 A 牌嘅。咁點解係廢牌咧？咁點解話係廢牌咧？係咪3個都係一 A 啊？咩事啊？廢牌純粹係因為 Friends 啊或者網絡上面大家都話一 A 係廢牌嘅。咁我自己覺得咧，一 A 絕對唔係廢牌，不過我純粹等大家大約理解我哋講廢牌嘅定義啫。咁但係咧，小弟係揸廢牌嘅，一 A 牌，中二加1 take pass 嘅。好叻啊！何文田中二加1 take pass，我都係1 take pass。我係啦，等陣再講。你個1 take pass，等陣再講。偷換概念。我考講到喺邊啊？嗰個銅鑼灣跑馬地。第一次定第二次啊？講緊。我3。哇！你3次都係跑馬地。仲陰到你？試到你啦！我係跑同一條路㗎。3次都。其實呢度你唔好嘈喎，點解3次可以？點解佢3次同一條路都抽到？咩啊？跑馬地就得一條。你講到得一條路咋？佢完全冇分支㗎。嗰度跑馬地咧，佢係唔好少考其他分支，因為嗰條太簡單，佢係一定考最難嗰條啊。我第一次考油塘嗰陣，啲人都同我講話嗰條路唔會考嘅，但我都係考咗，好少考。油塘係有迴旋處嘅。我唔係1 take pass，我係1 take pass。我係高級少少嘅廢牌咯，我係棍波 for van。棍波 for van 唔係廢牌啊？你唔係都係 for van 咩？哇！你我係自動嘅。其實好普通嘅，你知唔知啊？因為咧，
我身邊有啲 friend 咧係一抽數字嘅，太誇張啦！嗰啲係集郵㗎，嗰啲人係乜牌都可以。為興趣岑㗎，嘉琪咪係咯，岑嘉琪為興趣係㗎嗰啲齊晒牌啊嘛佢。係咩的士牌啊、貨太誇張車牌啊、啦大車嗰啲全部齊晒。呢個純粹係興趣咯，冇乜特別嘅需要咯，坦白咁講。嗱，我又唔係啲咩啊？你聽我解釋先。嗱，我第一次咧係好 minor 嘅位炒嘅，咁我覺得呢啲就第一次就算啦。第二次咧，唔係同埋我頭兩次都勁早考啊，朝早即係10點同我都係10點鐘考9點啦。喎。我9點第二次係9點鐘考。我中意街10點鐘考。你聽埋我講先，跟住之後，好似仲要就明日第二次咧，本身我嘅考車師傅已經係問我啦，其實你都冇嘢要學啦，你做咩做咩會炒嘅咁樣？咁我就補咗1-2堂，跟住我就再去考啦。跟住嗰日真係唔知做咩事，可能未瞓醒，咁我就去考泊車嘛。跟住我泊車嘅時候咧，冇回一手軚，咁我就上咗駁啦。哇！我已經上咗駁啦，跟住已經心情好唔好，跟住個考車師傅就問我，唔係即係嗰個隔離嗰個叫咩？監考員就問我你使唔使落車睇？我話唔使啊，我都 feel 到上咗駁啦咁樣，即係仲唔係啊？你都自己 feel 到上咗駁，跟住我就唔使啦咁樣，跟住我仲坐喺度，我問佢：如果我泊車 fail 咗，係咪出去考路試都 fail 㗎？咁樣佢話：咁唔一定嘅咁我先去，咁算啦，咁我就考埋佢。我係考9點50分嘅。咁跟住之後咧，我就咪斜路開波嘅，斜路開車咪開波，唔係，我都唔記得咗嗰陣時入咗啲咩波，總之我入咗一個波之後我踩啦，佢唔喐喎，即係唔喐啦。如果斜路就應該係得 P 波可以咯，係咪啊？我唔知，跟住我就問個考官，我問佢點解唔喐嘅？你拉個手掣，你未鬆手掣，你死弱智喎！你問個考官，我係完全個官有冇答你？個考官係咁。驗路料個考官嗰日好 nice 嘅，真係好 nice 佢問我，你真係要我答你啊？咁樣啦，跟住我話好啦，咁我研究下先啦自己，你唔好嘈住先。跟住咧，跟住我就考官咁 nice，跟住之後係好仆街嘅喎。我第一個係少閪嘅，再喺度整，跟住就開始流口啦，跟住我就即刻踩停咗佢啦。咁跟住之後我同佢講，跟住佢都冇嘢，佢都坐喺度，跟住我就問佢，流後已經 fail 得啦。係啦，跟住我就同佢講，我唔考啦。可以啊，你落車啦，我揸跟住翻。佢就你真係唔考，我可唔可以唔考咁樣啦？跟住佢就我可以咁樣，咁我就倒車翻去啦。因為我仲記得泊車同斜路係一泊，出去考路試一泊，跟住勁戇鳩。咁我就考完啦，即係我就停翻去嗰個位度。跟住咧我就打俾我男朋友，同佢講考完啦。我同佢講我走得啦。嗰陣時係我考9點50分啊嘛。跟住佢話，跟住嗰陣時係9點47分。跟住之後咧，我早咗開始。跟住我男朋友就話嚇。佢以為我留低咗嘢啊，跟住我就話我考完，佢話嚇考完，你唔係考9點50咩？跟住我9點47就打咗俾佢，我考完啦，我走啦。第三次我就一 tick pass，順利啦，一 tick pass 咁。第三次一 tick pass，一 tick pass，我都為之佢係一 tick pass。哇！啱啱講到你哋話考牌官好差啦，但係我咁樣聽落，你哋考牌官好好啫。咁第二個by the way，你扭死頭啊？有咩？我冇，你又駁嘴，你又問考牌官應該點揸？我冇扭死太啊！跟住佢就話嚇，跟住佢就話你而家唔係扭死太，我冇扭啊，我隻腳放咗喎咁。我不停，咁我真係冇啊嘛咁。你好癲！唔怪之得第三次。你哋咧？你哋嗰啲考車嘅時候係點樣㗎？你有冇同個考牌官傾偈啊？我第一次考牌好好笑，我第一次考牌我又係泊車嗰時唔知點解。mind 忽咗，跟住總之 fail 咗啦，跟住我就心諗又係覺得，屌泊車 fail，咁路試應該 fail 啦，跟住我就喊住考，即係個官勁難嘅，喊住啊！喊緊嘅人，佢揸緊架車，個官咧全程咁樣揸住嗰個手把，跟住仲要行到一半之後又塞車啦，跟住油塘有兩邊路㗎嘛，喊咗就塞車嘅考官都係高危職業。有冇咧唔記得咗啦？跟住我嗰陣咧，其實喊得七七八八嘅，心情已經平復㗎啦。但我諗住，做戲做全套，繼續喊，睇下有冇同情分。你少啲，你都幾癲啊！跟住個官咧考住，你要唔要張紙巾啊？哇，好喎！係，跟住話，跟住咧我唔使啦。跟住話因為等好耐，前面好塞車嗰陣時，跟住話你要唔要飲啖水先啊？哇！跟住問咗我幾次咯，跟住仲要油塘嗰條路有一條路係冇得練到係冇得練迴旋處啊！係冇得練嗰個咩倒車嘅，有條路唔俾掉頭嘅，係啦。跟住我入到去我都冇練過啦，跟住同埋喊緊咧，跟住直頭個官教我掉頭嘅，好似佢想安全翻到，係佢好想安全翻到去，跟住佢保住條命仔。好，我哋而家要點樣？OK 咁樣，
全程超級 nice。跟住我後尾佢笑到傻咗喺內心，但係我又費事喊完又即刻笑，好似黐線咯。我聽完之後，即係我本身考嘅時候，考完之後咧，我都有諗，我係覺得我係嗰啲掹車偏 pass 嗰啲啦。即係我聽完啲 fail 嘅例子，原來係咁離譜之後咧，我係發現原來我合格係好正常。唔係咯，嗱，我覺得我手車係 OK 嘅。你要有自信揸車嚟講。嗱，我覺得我係喂你錯過，你都錯過，我手車係 OK。我冇錯過。真咩？我今日冇揸。真咩？你冇錯過咩？我錯過喺你架車度，但係冇開，咁算唔算錯過啊？哇！你小心啲講嘢先。嚇咩啊？不過考車其實真係好緊張，就會影響好多。係咯。同埋我嗰日仲落雨添，但係我都一 take pass。好叻！好勁啊！喂，講翻先，點解高級大人一定要有車牌嘅？點解有車牌係高級大人嘅指標？我諗係會唔會係如果出去郊遊唔係外遊啊？應該話即係去旅行嘅時候，咁啊可以揸下車㗎嘛，同屋企人自駕遊啊，又或者係即係個屋企可能 family 幾個人4-5個人嘅時候，可以一齊出行啊，可能去啲 family day 咁樣嘅時候，可以一齊揸車。我覺得係個獨立性咯，自主嗰樣嘢，因為譬如或者靠人哋揸或者車你啦，咁但係你自己識揸車，我唔不論你有冇即係冇架車，如果有嘅話，你就可以自己周圍去到得，但真係幾爽嘅，如果自己有車牌嘅，唔使理人攞住架車。即係起碼世界末日嗰一日得翻架車，有喪屍追你嘅時候，你都可以揸。係，我都覺得可以冇車，但一定要有車牌。係。好點啊？其實有車牌冇車都好危險，即係佢10年冇揸過車，一出10年冇揸過車都幾危險。係通常啲禮拜六撞咧，是但一邊就係咁樣噶啦，就有啲雪藏牌啊，嗰啲炸彈啊，炸彈，公路炸彈，我唔係。好。聽講你過嚟之前撞車喎？唔係因為你啊嘛，嗰條橋梗唔係啦，10車相撞喎，係咪啊？對面10車相撞對面線啫，唔係話對面嗰條線啫喎，聽講。唔係啊，你嗰條線我嗰度都有一個中轉站塞咗啊！佢總之就塞咗啦。總之塞咗。收到你。好，下一個曾負責租屋置業裝修相關安排啊！大家有冇租屋或者係租屋買樓裝修嘅經驗啊？有，搬屋係好麻煩。係啊，搬屋係好麻煩，好麻煩，係我都覺得超級麻煩，超級爆炸麻煩。講起搬屋，我想講話我細個嘅時候咧，因為同屋企人住啲唐樓咧，咪2年租約嘅啫嘛。我每2年就搬一次咧，都好。所以我絕對係體驗到搬屋嘅麻煩之處，因為每2年就會執一次嘅，好多嘢，好多嘢。1年生1年死嘛，通常都係。即係好多嘢你唔會 set 到好緊。有啲箱咧係講緊我搬咗幾次屋咧，我都冇開過佢哋。咁其實會唔會抌咗佢？我都有試過，係啦。我之前又係咁搬屋啦，跟住係上次搬屋係用翻原箱冇拆過，擺咗喺度。係啊，下次再搬過咯。係啊，你可以唔拆。係咯，今日可以抌咗佢。我唔記得入面擺咩，唔係咁嗰陣時同屋企人住啊嘛，咁啲嘢係屋企人嘅，咁我唔理啦。係啦，咁但係搬得多就會開始慣嘅。執嘢效率啦，拆嘢效率越嚟越快。同埋成日搬屋嘅人係咪會少啲家當？咩意思？少啲家當？你越搬越少㗎，真係。係咯，會越搬越少咯。我3年每次執嘢都會抌啲嘢㗎嘛。係我3年搬咗3次屋，係咪3年啊？咁啊係。3年搬咗3次。咁係咪好事咧？我嗰陣時我搬屋係自己搬嘅，所有嘢都係自己 pack，自己搬啦。跟住你就即係會覺得自己抬住個箱走咁樣。係啊。讚！我都係。我之前係將 sofa，我係搬張 sofa 落樓梯，即係我同我男朋友，佢嗰陣時住村屋啦。我係2個人搬張 sofa 落樓梯，再塞落架車度。哇！你一男一女搬都幾勁喎。黐咗線。啲家務你會請個人做，但係搬屋唔請人做嘅。嗰陣時未諗通係咪？我唔知道。搬屋呢樣嘢，即係你話 packing 同埋 unpack，你話自己搞我都覺得 make sense。但係你話搬，哇！你大則啱啱講嘅 sofa 啊、雪櫃啊，係啊。我都係自己搬㗎。你好癲喎！好癲啊！我都覺得好癲啊！我嗰陣時完全，我到依家你問我諗翻我點樣搬張 sofa 落去，我都唔知道。總之就係我哋去。有潛質，好適合做搬運嘅人。跟住仲有屋企嗰啲
你裝修咪會有啲淘寶，你咪買啲家私啊，家私嗰啲全部都係自己砌啦。跟住仲有咧嗰陣時再近排再搬屋嘅時候咧，係嗰啲2米嗰啲板，跟住擺晒我屋企門口嗰度。咁跟住之後咧，會阻到人噶嘛咁樣。咁但係屋企又得我個，我將嗰啲勁多2米嘅板自己搬入去間屋嗰度。嗱，但係我覺得自己砌家私啊、砌床啊、砌衣櫃嗰啲咧，係真係大人嘅技能咯。係啊。係咯。可能因為我小弟有從事過搬運行業啊，所以呢啲我都識，即係砌床啊，砌啲咩油壓床啊最鬼難㗎啦。咁啊，但係我都識。油壓床即係因為叫做有做過，咁啊砌嗰啲衣櫃嗰啲我都係有做過，所以我都有相關嘅經驗。咁啊，令到都係技巧嘢，你識唔識啊？我諗我識啩。我衣櫃係我依家自己砌個衣櫃有個電鑽就 OK 啦，係嘛？唔係手批都得㗎，電動螺絲批。係唔係啊，但係有時咧，你淘寶翻嚟嗰啲咧，你個說明書係睇唔明㗎。有啲人冇說明書㗎。有啲冇說明書啦，有啲係嗰個。冇說明書啲會有片教你點樣砌。嗰個 logic 係塞唔到，即係你係要憑自己嘅想像係啦，想像力同創造力將嗰啲嘢合埋一齊。因為佢嗰個 step 係唔啱㗎，即係你擺咗 A 咧，B 係塞唔到落去嘅，跟住咧 C 係唔知擺邊㗎。我真係嗰個鞋櫃，我砌咗1萬，係完全你揾唔到地方拍嗰啲嘢入去啊！即係好似好搞笑，淘寶嗰啲。係咪調轉咗嚟睇啊？冇啊！我反轉再反轉再反轉睇都係咁樣噶。喂，by the way講起咧，呢度又講埋裝修嘅安排咧，我想分享下咧，小弟嘅屋企咧係我自己有份裝修。嗰陣時係我自己初體驗，因為嗰陣時都仲係翻緊搬運啦，跟住咧跟過幾日師傅去嗰啲整嗰啲水泥嗰啲嘢啦。跟住我係自己砌咗幅牆出嚟喺屋企，所以我係幾 proud of 呢件事。我係自己油啫。自己油啦，自己砌地板啦，自己砌幅牆出嚟。點樣自己砌幅牆咧？就係攞啲磚啦，攞啲磚首先咧你係要溝嗰啲水泥先嘅，跟住咧就鋪啦，跟住鋪磚啦，之後鋪水泥啦，鋪磚啦，鋪水泥，係啦，跟住咧等佢成幅牆凝固咗之後啦，跟住你再鋪啲水泥上成幅牆面，跟住燙平佢，跟住等佢凝固咗之後啦，咁就開始可以做埋尾，即係啲上油漆嗰啲等等嘅嘢啦。哦。我淨係試過自己油啫。我都好似試過油，係自己試過油。冇。裝修真係交俾專業嘅人做。係我試過一次，即係嗰次我唔係全部嘢一手一腳做啦，但係我試過一次之後，我真係覺得好佩服啲裝修師傅。我好佩服啲搬運師傅，哇！真係好痛苦。都係。真係好痛苦，唔係講笑。好，下一個主動去到交水電煤或者等等嘅生活開支啊！大家啲水電煤費係咪自己交咧？我諗相信兩位自己租緊屋嘅人應該都係自己交水電煤㗎啦，我會將呢樣嘢交俾男朋友。睇嚟男朋友係高級大人喎。係，我唔會主動做，但係你嘅女朋友做就會交俾我啦。收到你。啱啊！有咩問題？冇問題啊，冇問題。我係咁大仔係一次水電煤都未交過，我係唔知點交嘅其實。突破唔係，我之前自己住嘅時候係會自己交嘅。好，咁啱啱又講到話水電煤嗰啲雜項嗰啲使費啦，咁我問下大家嘅理財觀念啦。咁啊，大家覺得自己理財觀念係初級嘅大人嘅理財觀念啊，定係高級大人嘅理財觀念咧？有咩分別？係咯。definition 定義下。定義下。就係有諗同冇諗咯。我諗係你有計劃去使晒啲錢，同有計劃去儲起啲錢，咁呢兩樣嘢係咪都叫做都具備理財觀我有念咧？計劃嘅，都有計劃。今個月使剩咗唔得，我要諗方法再使埋佢。係咯，我使晒啲錢唔代表我冇理財觀念喎。啱啊！你使完嗰啲錢會唔會令到你再更加有錢啫嘛？唔一定，唔係，即係我喺度諗緊個位就係我使晒啲錢唔代表我冇一個啱嘅理財觀念噶嘛。想去邊咯？個取態去邊？咁唔一定係嗰樣嘢係帶到一啲更大嘅，即係可能例如我用100蚊變咗做110蚊，咁可能呢個係好好嘅。唔係淨係錢上面嘅 failure 我講緊，即係如果我使嗰個錢係學習。係咯，即係增值自己。咁我要享樂。係啦。享樂就唔係啦。咁我覺得就係
有理同冇理嘅分別咯。有理同埋冇理係咩意思啊？有去理呢樣嘢同冇去理呢樣嘢。我反而覺得係即係出糧係使錢，使完 OK，有剩就剩低咁多就儲，咁樣啦。係啦。同我唔係出糧呢嚿錢應該點樣俾咧？就係幾多俾家用，幾多係食嘅剩，跟住就應該最大嘅分別。咦，咁呢個幾好喎！咁你哋覺得你哋收到份糧嘅時候，你哋會點樣去到用佢先？你係見到我可能咧 say 有10萬咁我就睇下有啲咩地方要使就使10萬咁樣，定係還是係有10萬，我已經知道咗呢10萬入邊有啲錢係攞嚟去交卡數，有啲錢係攞嚟交家用，有啲錢係攞嚟供保險，有啲錢係for自己享樂用嘅，定係咁樣咧？你哋？我係有分嘅，即係可能知道自己每個月有啲錢係要儲起去嘅，係啦，跟住有啲就係 for 家用學你話齋，跟住有啲先係玩樂咁樣咯。但係咧，我覺得有冇理財觀念，其中一個初級達人同埋高級達人嘅分別係咧，你唔會因為自己嘅一啲理財習慣影響到人，或者需要去到問人借錢，即係入不敷支嗰啲咯。即係就係你啱啱講呢樣嘢咯。你對自己嘅收入支出有 concept，知道點樣分配，唔會話每到月尾就問阿爸阿媽或者問朋友去借錢，咁我覺得呢個先至係高級達人要有嘅態度。你哋係咪都係會咁樣分配，定係都係使完先儲，定係唔儲？我分享下咯，我係好似我啱啱講嘅，就係 which 我可能攞到份糧嘅時候咧，其實我每個月都已經知道自己大概咯，無論收入有幾多都好，我都係要使嗰嚿錢出去㗎啦。咁因為嗰度有牽涉一啲保險啊、啲儲錢啊、一啲卡數啊等等嘅錢咁樣，或者係一啲我已經知道可能嚟緊呢個月可能要買啲乜嘢禮物咁樣 let's say 係咁樣。咁所以我係每次出糧嘅時候咧，已經知道大概我會用幾多錢啦，跟住剩低嘅錢咁我就再以可能咧 say 個月剩翻1萬蚊，咁我就會一路用到去冇晒為止咯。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就我可能出咗糧之後剩抌晒落去唔同嘅地方度嘅時候，剩翻1萬蚊，咁我就會諗嗰1萬蚊用我1個月就 OK 啦。咁點樣用就後話啦，咁樣咯。咁我就唔會話分到好細，就係呢1萬蚊有3000蚊係攞嚟食嘅，3000蚊攞嚟玩嘅，3000蚊攞嚟買嘢嘅，1000蚊攞嚟唔知做乜嘅咁樣，我唔會咁樣咯。你哋咧？因為你租屋啊、車啊嗰啲，你本身就已經有一個 fix 咗嘅，每個月都一定要㗎啦，嗰嚿錢喺度啦。咁跟住之後，因為我又唔係好買嘢，又唔係好食嘢咁樣，咁所以就基本上就係嗰個 cost，然後再額外有啲錢嘅話，咁你就睇下點樣儲啊，一係就放喺度啦，咁樣擺喺度咯。就我係咁樣咯。但係你一定會計咗唔係，但係咧，做我哋呢一行咧，你又好即係點講咧？有時你個人即係出糧嗰個，你一定會有浮動噶嘛。所以其實就係有時你都好難預計究竟今個月我 fix 嗰嚿錢。咁係咪今個月佢一定係出嗰個糧咧？可能有啲糧係下個月出㗎嘛。我哋嘅話，咁你要早少少去諗就係今個月究竟我會 estimate 我出幾多糧？如果可能真係未必出得夠嘅話，其實你就一定要有一個儲備喺呢度去 cover 你今個月，因為水電煤啦、租啦、車啦呢啲工人姐姐啦、你貓啊狗啊嗰啲，全部都一定係 fix 咗。咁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健康嘅位，就係每個月咯，即係啦，有個備用資金咁樣咯。係啊，係你一定要有咯。which 我都有啊，因為我都好清楚知道每個月就算唔食唔屙，我都會使可能2萬蚊咁樣。咁所以咧，我係會如果我個備用資金咧少過6萬咧，我就好驚啦。跟住你就會去跑數咯。係啊，我就會好擔心，哇死啦！哇，如果我嚟緊呢3個月乜嘢都唔做嘅話，我啲錢就使晒。唔係，但係我覺得好嘅係，即係譬如我哋。譬如有啲 fix 咗嘅嘢就 fix 咗啦，我哋好難有時冇得去節流，但係我哋可以選擇嘅開源，即係應該係咁樣。即係譬如我哋知道今個月使大咗啦，咁就努力啲去 work hard 咁樣去做翻呢件事啦。咁我覺得呢個係即係好嘅，就我哋有一個主導權啦。即係譬如我真係打工嘅話，其實我好難嘅喎。今個月使多咗，我人工就真係2萬，做 kita 做步兵。我係每個月都係打和嘅。打和，即係你嘅打和意思係佢揾10萬使10萬，揾100萬都有使100萬。係啦，我打和嘅意思係咧，即係呢個係我作為一個專業嘅理財顧問，係即係我覺得係你要管理晒所有錢噶嘛，係啦，即係譬如我當你幾多錢糧都好啦，其實 suppose 所有錢你都要去理嘅，即係如果要去管理嘅話，係
係啦，咁就唔會剩低有嚿錢係去到月尾係唔知擺喺度做咩㗎咯。你咪講緊我？係啊，唔係，但係呢個係常見嘅情況嚟，我覺得應該好多觀眾都係咁。但係我點解我會話我會全部都會打和咧？就係當然有一啲生活嘅開支啦，衣食住行啊，跟住養車呢啲係計到噶嘛，係啦。咁有次扣晒，跟住其實卡數都係嚟自唔同嘅使費啦，可能食飯碌卡啊，成日即係啲生活所需嘅，咁就係扣埋卡數，咁會再加埋儲錢嘅習慣啦，保險啊成嗰啲，咁呢啲用晒啦，計晒，扣起晒，咁都仲會有嚿錢剩噶嘛。咁嗰嚿錢就有啲人會攞去旅行啊，增值自己嗰啲，照使晒佢先，咁都會仲有嚿錢剩噶嘛。即係有機會。使唔晒喎啲錢。係咯，你佢使唔嗰晒喎啲嚿錢使唔晒錢咩？係咩？唔係咁可能某啲月份會使得晒嘅，咁有啲月份使唔晒，即係可能剩翻幾千蚊，有啲可能剩翻萬零兩萬蚊咁樣擺咗喺度。咁我計到，即係譬如我好似你咁，你計到一個月大約會使幾多錢，剩翻1萬蚊噶嘛，係啦。咁我會計埋會用幾多錢嘅，係啦。即係可能我當你剩翻1萬蚊，知道今個月可以食1萬蚊或者買嘢成嗰啲，我會再拆咯。我會睇翻，因為我有記帳嘅，我會睇翻一個月大約我會食幾多錢，係啦。我平均計埋我請埋人食飯，我可能一個月使8000至1萬係食嘢咁樣啦。咁我咪再抽起埋，然之後剩低有3-4千係諗住大家可能會攞嚟應急嘅，係啦。有咩事可能我食貴咗，咁我又可以多有錢填補落去。但係嗰個錢我會直接就抌落去買股票，係啦。我會直接所有剩嘅錢我都會買股票，所以我銀行戶口係未好耐都冇試過多過6個位嘅，係出糧嗰一日係會多嘅啫。一出完之後就即刻就還卡數，跟住計晒所有數有剩，我就會即刻就搬入去個股票戶口度咯，就會去。所以你嘅應急資金純粹就係擺咗喺股票係啦，擺喺唔同嘅位咯，有啲就擺喺度位置啫，我覺得係。不過我都有記帳嘅習慣，我同 Oscar 一樣，即係我都會mark 翻自己支出大概用咗邊個部分，咁定期再 review 一下，因為我覺得呢個都需要，即係你要知自己使咗幾多錢，你先至可以更加好去 planning 咯。咁但係應急資金當然會留有啦，咁但係都我比較即係都係會分翻唔同嘅部分先咯，就唔會話即係有啲 friend 可能都係好 YOLO 咁樣，即係今個月有剩咪儲起佢咯，冇剩就由得佢咯咁樣。我又唔係呢啲咯，咁我都覺得雖然係睇你點睇，即係你嘅人生態度嘅取態嚟嘅，咁但係我覺得最緊要就係唔好搞到自己負債累累，或者係即係先使未來嘅錢，要問人借錢呢啲騷擾到或者打攪到其他人，咁我就覺得唔係一個高級大人有嘅理財觀念。獨立自主，冇錯，冇錯。好，咁又問下大家啦。大家啱啱過完新年啦，咁有冇自己煮一餐飯，又或者新年嘅時候會唔會揀下生果咁樣咧？我揀花。新年會揀生果嘅，我可能買啲生果翻去送禮，同啲親戚食啊，啲咩羊肚啊，羊肚唔係中秋節食嘅咩？唔係羊肚，咁買咩新年？新年碌柚唔知喎，我都桔係擺嘅啫喎，桔都會食，好少屋企通常係啲唔使加工嘅生果咯，唔使加工嘅生果，例如提子、香蕉，即係唔使切，係啦，車厘子、唔使剝皮，士多啤梨都少，士多啤梨都少，士多啤梨都算係嘅，藍莓 OK，即係藍莓一桶跟住奇異果唔算，奇異果好好食，奇異果要切要拔唔算。識唔識揀生果啊？咁你哋即係啲阿媽咧，成日咧買橙咁樣稱下稱下。我有一次去買榴蓮咧，係將因為係超級市場買，跟住咧之前有一排咪好興 AI 可以幫你影咗幅相，跟住睇邊個係榴蓮，即係邊個好啲噶嘛，我就將個堆榴蓮影咗相，跟住寫1、2、3、4、5、6、7，跟住問佢邊個好啲。咁最後覺得，最後嘅結果係你都唔知係咪真係嗰個最好。其實我覺得好難喎，因為你淨係影張相，佢淨係睇到外表啫嘛，佢又睇唔到個重量啦，佢又唔知個重量啦。但其實你去買榴蓮要摸下佢個釘，同埋嗰啲人會咁樣拍下佢噶嘛，攞嗰把刀。唔係咁，其實呢個係 Google 解答到啊嘛，應該 Google 話點樣揀靚蘋果，點樣揀靚。你有冇試過一次跟住個 Google，然後係揀啱一個靚嘅蘋果？我冇買要加工嘅水果。我純粹我去你買蕉啦，你買蕉都會揀梳靚啲㗎啦。咩啊？黃色就係靚㗎啦。唔係嘅，唔一定嘅。我會問個姐姐咯，幫我揀個靚啲嘅咁樣咯。佢就話：好啊，有條大水魚啊！揀個就發壞嘅俾佢。唔係咁你呢個香蕉咧，你要睇你幾時食啊？
係啊。係咁。你要食幾耐？牛油果都係啦。係。牛油果真係最難揀嘅生果嚟嘅。哇！但係我想講香港嘅牛油果係真係好唔同品種難。嘅牛油果都會有唔同。細同大咯。我聽啲師奶講話腍定咧，硬？佢坐飛機嚟定係唔係坐飛機嚟都有分別嘅。澳洲嘅牛油果好好食㗎。即係有分飛機貨同埋陸運嘅定係海運嗰啲叫。我唔知，我就係之我真係好少食前去 exchange 嘅時候，牛油果咁係飛機嚟好啲定係飛機嚟好啲咯，哦，點解嘅？新鮮啲。哦，我以為係有飛機嚟咁啊，因為佢氣壓問題咁啊，反而冇咁好添。我唔知，我都係聽人講，唔知我都唔係好識橙都揀。好難揀。橙係睇重量咯，睇睇咩品種。芒果都好難揀喎。我就會索下去咯，係咪？有冇芒果味咯？係咯，索下去。芒果就係都係但要加工嘅。士多啤梨、士多啤梨都係難士多啤梨揀啦。又係你點佢紅色都唔代表佢甜，咪係咯，係啊，即係揀日本嗰啲咯，淨係都唔知。代表日本佢甜。嗰啲又唔一定甜喎，嗰啲咩唔知咩好難揀白色嗰啲又未必甜。白色嗰啲除咗生個煮咧，大家識唔識煮飯㗎？食我識啊，煮啫嘛好偏強喎你。我識煮石鍋拉麵啦。哇，係咪辛辣麵啦辛辣麵啲 friend 石鍋拉麵係即係咩？其實你將個拉麵擺個石鍋入邊。咦，全部都係同一個品種喎。仲有啲咩？嗰啲芝士拉麵啊，得㗎啦，全部合味道咧即係麵粒，煮味咯。道啊，冇錯，即係加熱水等佢滾。冇錯啦，嗰啲係啦，我就一會唔會打呢隻蛋落去啊？蛋少打，少打蛋都唔打。正面通常就係正面圓咯，有冇腳落味粉。圓咯，有冇腸仔？有冇煎蛋啊？冇啊。我識嘅，但係我唔會特登去煮點解嘅咯。唔係因為要洗碗嘛，我洗碗啊嘛。咁，如果要煎蛋，就攞多個鑊噶咯喎。咁本身唔使嘅喎，我淨係攞個煲嘅啫。我如果係嘅話，可能你煮完個麵會用翻個煲食定係倒落個碗食咧？煲食，洗少隻碗，我都係用煲食。洗少隻碗。真㗎？堅啊！有咩問題啊？自己一個嘅話，一定係用煲食。係咯，我都用煲食嘅喎。放張隔熱墊擺上去就食。洗少個碗喎。嚇點解要用多個碗啊？又嘥水，又嘥人力，同埋又要倒佢出嚟都好煩。咪係咯。嚇！我好中意咧，我好中意煮完之後咧，跟住有其他嘢咁，我好中意煮完個兜麵，跟住將啲嘢擺晒上去。係啊，有好擺盤嘅，靚，好靚嘅。好靚，跟住就好開心。跟住再打個卡。我食公仔麵都唔會好開心，所以我唔需要呢啲。係咩？唔係喎，但我食公仔麵一定要有蛋咯，有蛋就好開心。煎隻蛋，跟住你就會，跟住你煎完隻蛋，佢仲會啱啱好流心嘅，你就會覺得好開心。但係篤穿即係佢冇得爆嘅。咁大家識唔識我就會好煮嘢食先？開心。除咗公仔麵之外，所以你識咩撚手小菜講嚟聽下？番茄炒蛋，我冇撚手小菜，但我煮過咖喱雞。哇，聽落好複雜喎，唔係，我嗰陣劈嗰隻雞，我覺得好難劈。係咪喺我哋係煮開嘅時候咧？其實我有佢條片啊，佢佢劈嗰隻煮個咖喱雞呢啲，咖喱雞應該係好係咪少煮㗎啦。咩啊？你啱啱講咩話？唔係啊，真係好少其實煮飯係你睇住個recipe，其實你就識煮噶咯。係個 sense 嚟嘅。唔係通咁。常我以我經驗，通常跟食譜煮咧都係麻麻地嘅。佢嗰啲調味一定係要添啲少啲。係咁，你一定會自己試，但係其實有個 recipe，其實你好難唔識煮喎。都唔係嘅，有個 recipe 唔代表你會跟足噶嘛。係咯，咁個 recipe 我嚟做咩㗎？參考咯。唔係有啲人係有，但係硬係要自己添下啲主意㗎嘛。佢嗰度話要滾水淥1分鐘咁樣，咁佢係少啲啦咁唔樣。係我明跟食譜就一定會煮到，但係我唔識嗰樣嘢嘅話，我就會寧願我唔煮咯。我唔係嗰啲會。我覺得煮特登去飯都要睇心情嘅，即係睇閒情日子有冇呢個時間。係咪不過我唔係開心嘅時候好識煮會蒸魚嗰啲咩要蒸幾耐嗰啲，好似唔同佢街 size 市又唔同會話俾你聽分㗎，你鐘。問下個姐姐。上次唔知聽邊個 friend 講話佢蒸魚之後係咪蒸係啲內臟冇拎出嚟，跟住成嚇條聲晒。唔係，你喺魚檔佢會幫你佢唔係幫你搞掂㗎。刮出嚟。我細個嘅時候會，聽邊個講嘅？諗下我細個嘅時候會喺屋企即係刮魚刮刮唔乾魚咯，淨，跟住係刮唔點解乾淨。咁你用咩刮？有一個專刮魚鱗嘅你知工具你知唔知係啊我有個 friend 咧唔識刮啦，就又係街市刮唔乾淨啦，跟住佢哋見啲人攞刀刮嘅啫嘛，咁佢就真係攞刀刮啦。咁咪刮到自己。一刮嘅時候咧，就刮到啲肉爛晒啦。點解咧？因為佢用刀鋒刮，正常用刀背刮噶嘛，佢用刀鋒刮，刮到啲肉爛晒。係蒸魚可以去問街市嗰個姐姐問佢條魚，因為大細唔同啊嘛，佢就問佢蒸幾耐咯。
喂，咁但係咁樣聽落，大家唔係話好叻啫喎，煮嘢食。唔係番茄炒我蛋。係番茄炒蛋嗱，其實咧好考功夫，唔會餓死咯。係啦，最考功夫夫係咩？煎雞翼呢個都番茄炒菜咯。唔係最難係啲好乸簡單嘅菜，例如係咩咧？蒸水蛋好，哦，蒸水水蛋。蛋。蒸水蛋，我女朋友蒸得一流，真心講。我唔中意食。完全冇水泡，好滑好嫩。係，唔係呢個經驗嚟嘅，就係個水嘅比例同埋係凍水暖水。啊！呢個我唔知，我唔知。好深奧嘅，係啦。跟住佢煎牛扒，係一啲好簡單，以為就咁煎兩邊咧。佢講晒佢自己嗰啲咧，佢啲撚手小菜但係好難。誒唔係啊，撚手。我覺得烚一隻半生熟嘅蛋都溫泉蛋唔易㗎，不過我識。有嗰個有嗰粒嘢，有個工具如果冇嘅話，如如果冇嘅話，都唔係好難嘅。要睇翻你屋企。我自己覺得唔係好難。其實唔係嗱，咁你煮個最複雜嘅菜係咩？煮個複雜嘅菜，我試過整椰子雞煲，自己開椰子，自己斬雞。自己開椰子啊！自己斬雞。自己開。即係再刮啲肉出嚟。咩啊？再刮啲肉出嚟。新鮮雞啊，成隻啊！你識劏雞啊？佢會教點樣劏，就啪啪啪啪啪咁。唔係啊，佢變翻雞湯雞件。係意思係已經俾人掹晒毛死咗㗎啦，唔係一嘢劈個雞頭嗰啲啊！我知啊。係咁都可以整冰鮮雞咁，但係嗰日想挑戰下難度咁樣，咁我就原個買咗個椰子、椰青，跟住自己剝開佢，跟住就整椰子雞咯。我通常淨係飲椰青水嘅。我都係。仲有啲咩咧？仲有啲咩唔知乜煲、麥煲啊嗰啲咯。唔係，我覺得雖然咁樣講好似，但係我覺得要煮又唔係話好難嘅，睇下好唔好食啫。你有冇煮過一啲係你自己都食唔到？好精警啊！哇，係啊！咁又冇，我好捧自己場，俾我阿哥食或者。我覺得煮齋菜係好難㗎。齋菜。你新年有冇食齋菜啊？哦，哇！嗰啲咩南乳齋有啊，好難喎。好 amazing 喎。整幾個鐘喎，見阿嫲係啊，唔知有有煲針菇有角具啊。唔知要煲有粉絲，有雲耳，係啊有嗰啲，跟住把一嘢炒埋一齊菜。一定有發菜㗎嘛。係啊。我新年嘅時候有問過阿嫲不如教，跟住但係因為佢係好似要前一晚就已經做啲 prepare 咁樣啦，咁最後就放棄咗啦，實在太複雜，我都係煮翻公仔麵算啦。我屋企如果我冇女朋友嘅話，我係食公仔麵嘅咋，或者嗌外賣咯。我都中意嗌外賣，你可以煮，但我都係中意嗌外賣。點解啊？原因乜都唔使做。問你但係其實嗌外賣係冇咁健康咧。你放假，我食所以啲嘢好健嗌外康。賣叫健康餐。係。嗰啲慢煮雞胸嗰啲咧。因為你放假你好攰嘅時候，你真係都係。又唔想落街買餸啦，跟住又唔想煮啦，跟住又唔想洗啦咁樣。我中意落街食，我唔中意食外賣。我唔中意落街。唔中意落街。算唔算初級大人啊？我啱啱開波就已經話我唔係小朋友。你心智添，你心智同埋智商都係。哦，唔可以你咁樣講。睇你點樣執考，係一個選擇。睇你點樣考車已經知道你心智。咩啊？我考到啊！我而家係一個 daily driver，OK，係冇問題嘅。收你。係。好，咁今日係咁多啦。我覺得初級蛋同高級蛋都係個選擇嘅啫，嗰啲嘢都唔係你做唔到嘅未必係，唔係，嘢嚟嘅。其實我覺得所有嘢都唔係做唔到，純粹係你選擇做唔做純粹啫嘛，係即係初級同蛋。你會高級揾人去到幫手做，或者係尋求他人嘅。我反而覺得做初級大人係好幸福，咁啊你諗下，即係有人幫你兜底，跟住有人可以俾你依賴，所以咧有得揀就可以唔升級就好啦。你終有一日會成為高級大人，你終有一日都需要成為都係高級大人。對人生承唔承擔嘅一個責任啊，選成熟。擇咯。我可以選擇做㗎，即係我識做都唔代表我要做啊。即係嗰啲洗碗嗰啲、煮飯嗰啲，你都識做啊。你選擇唔做啫嘛。冇嘗試過就費事做咯。我唔會試錯。係咯。我係一個風險主導嘅人。OK。好。好啊。咁啊，大家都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你係高級定係初級，定係好似我一樣係小朋友。心智小朋友 act like 大人，但係完全唔係嗰啲。Fake it 咁啊， till you 喺下 make 面 it 留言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